噔噔噔噔，冇錯啦，你冇睇錯啊，係銀針粉啊！呢碟就係家鄉銀針粉，而且早茶仲係優惠點心啊，點可以唔買先？係啊，冇錯啊，又係呢個熟悉嘅畫面啊！咁即係我哋又嚟咗銅鑼灣皇室堡去飲茶啦，梗係上邊有幾間酒樓噶嘛，我哋都未試勻啊，咁梗係一於逐一去試一試，介紹俾大家啦。咁當然佢皇室堡亦都有其他唔同嘅嘢食嘅，嗱你睇下有幾多間，不過我哋今集最主要都係去飲茶、飲早茶，上去9樓豪宴會，搭電梯上到去。見唔見到啊？一出 lift 幾大個招牌豪宴會，哇！禮使行入去，仲以為自己做咩事啊？參加婚禮啊？咁靚嘅，周圍都係花喎。未行到入去啊，已經俾佢側邊嗰個大玻璃吸引咗啦！哇！啲景觀幾靚啊，仲有啲自然光咁滲入嚟啊，成個人即刻精神晒，仲好似好肚餓咁樣啊！入到去大概9點半鐘到啦，不過都有少少嚇親㗎。喂，咁靚嘅牆，你睇下有夠光猛，呢台咧又唔係好逼，環境又舒適，地氈又乾淨，藍藍地色嘅喎。不過都係坐咗一半人都唔夠啊，得嗰幾張台咋。咁就唔好理啦，嗱臨啊揾張台坐低。咁啊，部長姐姐都話隨便坐任揀，坐低啊即刻嗌咗普洱茶啦。普洱茶比較濃嘅喎，以為有孖寶特價點心，咁啊唔使講啦，大家都知道我籠嘢啦，係咪？一於啊嗌孖寶特價點心啦。落單之後啊，第一碟點心話咁快已經送咗上嚟啦，就係香西牛肉腸啊！呢碟點心咧都係屬於孖寶嘅喎，真係抵食啊！嚟咗之後，你睇下，哇幾咁靚仔啊！面頭啊，真係配咗啲生菜同埋芫茜喺度噶。開翻佢個腸粉啦，雖然牛肉咧就真係唔係好多啦，不過佢配料足喎，勝在個粉咧亦都 OK 啦。你話好好食咩？咁又唔係嘅個粉，不過都薄薄地嘅，成個腸粉整體都係靚仔。衰在自己啊，唉唔得醒目，下次啊應該叫姐姐啊落豉油嗰陣時就另上，唔好話喂姐姐問你要唔要豉油啊，你口快快答咗佢要啊，咁佢梗係即刻收到 order 幫你落豉油啦，係咪？所以下次咧都係叫另上啦，唔好浸到咁啊嘛。哇！佢出嘢啊，真係快啊！嗱臨啊，啲點心啊都送晒嚟啦。第二碟出場啊，就係好耐都冇見過噶家鄉炒銀針粉啊！哇，係睇見都想食啦，靚仔嗰時成日食噶。嗱，呢碟銀針粉啊，真係足料啊，蛋絲啦、糖芹、西芹。紅蘿蔔絲又炒得夠香夠熱喎，最緊要咧就係鹹鹹地啊嘛。不過佢係有一樣嘢咧，我覺得好奇怪嘅，可能佢家鄉啊唔知邊個家鄉啦，同我嗰個家鄉係有啲唔同嘅。人哋咧嗰啲銀針粉啊，應該係蛋絲、肉絲啊、蝦米、冬菇絲啊嘛。佢又唔係喎，佢喺家鄉咧係食齋嘅，全部都係菜嚟嘅，咁 OK 啦。喂，孖寶啫喎，大佬你想點啊？又冬菇又肉絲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唉，是但啦，都收貨嘅。佢係真係炒得幾好食嘅，唔錯嘅。咁有冇嘢投訴啊？梗係冇啦，咁嘅價錢有咩值得投訴啊？係咪？食啦！好啦，第三樣點心出場啦，好彩咧佢有個蓋吸住，其實唔係㗎，姐姐本身想拎走佢㗎，不過話喂姐姐等一等先，我要影相啊，吸一吸佢，咁姐姐啊點下頭，好似知道我想點咁樣啦，好明白我嘅心意
OK 啦，靚仔，你慢慢影啦。阿姐啊走咗啦，我哋又開咗呢個飯嚟睇下啦。哇，係真係唔錯喎，真係煲仔上啊！而且呢飯咧都係粒粒分明嘅蝦仔米。咁當然你話喂，佢有冇飯焦先？咁你唔好玩啦，你傻仔咩？你估你真係去咗廟街啊食煲仔飯啊？梗係冇飯焦啦。不過佢啲鳳爪啊真係幾入味喎，唔錯喎，亦都係咧軟硬適中，咬落去咧有啲咬口之餘咧又腍腍地啊，哇！好似食花膠咁啊！唔好話我誇張啊，真係啊！不過啲排骨咧就 OK 啦，少咗啲啦。不過佢又好嘢喎，佢係瘦嘅喎，唔係肥嘅喎。不過除非你中意食肥啦，佢係偏瘦嘅，但係佢都係煮到腍腍地。咁當然呢啲食材啊，一般都會揦過噶嘛。咁唔緊要喎，佢揦得嚟咧又好正常。你食唔到揦味喎，淨係食到肉味啲啲啦，係咪先？咁啊〜可以啦，唔錯啦，合格啊呢個飯。再嚟就係呢個白灼菜心啊！唉，講到呢碟點心啊，最肉都赤埋啊！大佬孖寶都係40個八咋，呢碟白菜油菜心居然收咗31個八，仲未連加一添啊！嗱，大家評下啦，你睇下啦，呢碟菜值唔值31個八先？咁睇佢咧，都師傅嘅功力咧都唔錯嘅，灼得幾腍嘅。不過食材方面咧，咁啊大家自己判斷啦嚇，我都唔加任何意見啦。講到呢籠蠔皇鮮竹卷，當然都係孖寶裏面噶啦。嗱，你睇下啦，係咪先？冇嘢講啦。佢真係蒸得唔錯嘅喎，亦都嗰啲湯汁咧浸住，亦都唔係好多水，冇話浸到淋晒㗎，即係唔係翻蒸又翻蒸㗎。加上你睇下佢個皮幾挺身，即係新鮮啦，炸得夠脆，跟住禮手啊攞去蒸啊嘛，係咪先？哇！真係睇見啊，食慾大增啊，手喺個手指公添啊！嗱，開俾大家睇下，真係哇！入面幾多餡料，嗰隻蝦仲要好大隻嘅喎嚇，入邊嗰啲咩肉絲啊、紅蘿蔔絲啊，茄哩卡啦咁多嘢啦，大家都知我講咩啦，係咪先？鮮竹卷啊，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嘢嘅啫，除非你叫做家鄉鮮竹卷，咁我當然唔知你個家鄉喺邊啦，係嘛？呢個蠔皇鮮竹卷冇嘢講啊，真係好味好食，亦都夠晒熱辣辣。咁呢餐早茶又同大家一齊飲完啦，食到舐舐脷啊！埋單2個孖寶加一碟肉痛嘅油菜，連埋2個茶位，每個茶位12蚊，再加一共係151蚊。大家又點睇呢？係唔係覺得好貴啊？定係好抵啊？呢個你唔需要留言話我知，你自己知就得啦。最後佢仲有餐牌喺度，大家不妨比較下啦。名茶12蚊位，小點24個8，中點28個8，大點31個8，特點34個8，頂點37個8，就係早茶。咁啊，當然佢仲有其他 menu 大中小點點心嘅，係我哋中意食特價嘢啫。可能你中意食正價嘛？咁呢啲正價點心紙啊，不妨留俾大家去參詳一下，睇下有冇嘢你係啱食嘅，你又會唔會考慮過嚟呢度幫襯佢啦？咁我哋今集又同大家講到呢度啦。中意我哋影片嘅朋友，真係唔該你哋啊，幫手啦，訂閱我哋啦，分享我哋俾你啲親戚朋友。如果你手痕或者口痕，亦都可以留言俾我哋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講過，拜拜。